大家認真睇住喎，呢個呢就係冇水桑拿雞嘅做法。最近呢真係好火爆啊！一滴水都唔使加，皮爽肉滑，非常之咁鮮嫩。食過嘅朋友呢都話好食。而且做法呢真係好簡單㗎，喺屋企呢10零分鐘就可以輕鬆搞掂㗎啦。整桑拿雞呢，我哋最好揀新鮮嘅雞髀肉，因為佢啲肉質呢比較鮮嫩彈牙一啲。去咗骨之後呢，我哋盡量幫佢切幼少少，咁樣呢熟得快啲，亦都入味啲嘅。切好之後呢，我哋簡單咁醃佢，加返啲薑絲、葱，再擰返少少胡椒粉、少少鹽、少少白糖提提先，再加返學生粉入去，最後淋返2圈花生油，用筷子呢將佢攪勻，醃返佢3分鐘左右。小樣每日呢都會分享一啲簡單又好食嘅家常菜，鍾意嘅話呢可以點個小紅心關注支持一下，唔該晒大家。我哋再嚟浸少少蟲草花，呢個蟲草花一打開袋呢，已經聞到好香啲菇菌嘅香味啦。我哋加啲溫水入去，浸返佢8分鐘左右。蟲草花嘅話呢，就唔使浸太耐嘅，浸耐咗嘅話呢，營養同埋鮮味就會流失晒啦。我今次用嘅呢係雲南當季新鮮嘅蟲草花嚟嘅，佢好新鮮，非常之香，最緊要係呢冇分過流，屋企嘅老人家小朋友呢都可以放心食。平時呢用佢嚟煲湯啊、蒸雞啊、蒸牛肉呢都係超正㗎。我將佢放喺視頻嘅左下角啦，大家想試下嘅一定要去睇睇。大家睇下呢個呢就係浸好嘅狀態啦，非常之飽滿嘅，一啲水渣都冇。我哋先攞少少放入雞肉入邊，將佢揸勻，繼續醃佢3分鐘，等啲雞肉呢吸收少少蟲草花嘅香味先，咁樣食起身呢正好多嘅。下邊重點嚟啦，鍋入邊先唔好放油，我哋將啲冬瓜片呢墊喺個底入邊，跟住再將剩低嘅蟲草花呢鋪喺啲冬瓜上邊，最後再將醃好嘅雞肉啦均勻咁鋪喺上邊。雞肉嘅話呢，我哋盡量鋪平少少，陣間煮嘅時候呢，佢就會受熱均勻啲啦。跟住冚花蓋，開中火呢，蒸佢10分鐘左右。呢度呢，我哋千祈唔好開咁大火啦，如果唔係冬瓜呢，好容易燶底嘅。開蓋嘅時候呢，揼翻一紮仔葱花，點綴一下，咁就可以開飯咯。嗰啲雞髀肉呢，索晒啲蟲草花嘅香味啊，仲有冬瓜啲湯汁嘅鮮味，食起身呢又鮮又香又夠嫩滑。最緊要係原汁原味，非常之符合我哋廣東人嘅飲食習慣。中意食桑拿雞嘅朋友仔呢，快啲收藏起身試一試啦！最後呢，唔好唔記得幫小張點翻個讚，加翻關注啦！